超正啊！啲糕睇下晶瑩剔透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出邊俾錢都食唔到嘅蘿蔔糕，咁材料就咁簡單啦。4斤蘿蔔，3條臘腸，1條臘肉，1汁嘅瑤柱，1大汁嘅蝦米，仲有1包400克嘅粘米粉。嗱，我哋攞一個咁嘅烹兜，將400克嘅粉全部倒晒落去。嗱，我哋400克嘅粉咧就放3碗水，咁我哋1碗水咧就大概係200克左右嘅，放3碗就可以噶啦。因為炒蘿蔔嘅時候咧，蘿蔔都會出水嘅。400克嘅粉融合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放1羹仔嘅鹽落去，俾佢有啲底味。咁我哋呢個蘿蔔漿咧就搞掂噶啦，咁啊放喺一邊備用啦。嗱，我哋洗完之後咧就咁樣刨成絲，咁一部分人咧就中意好似筷子咁樣粗粗地咁樣食嘅都冇問題。我哋批完蘿蔔之後咧，就將啲臘腸同埋臘肉切粒粒，啲臘肉臘腸咧就切成粒粒啦。咁我哋而家關鍵嘅步驟就係將呢啲瑤柱整成一絲絲，硬咗佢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咁樣整成一絲絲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將啲蝦米摸埋過嚟，記得留翻啲水喎。陣間炒蘿蔔嘅時候放呢啲精華水落去，好鮮甜噶。我哋而家咧炒啲臘腸臘肉先，放少少油，咁樣爆嗰啲料先會香嘅。哇，好香啦！而家已經輕輕兜下之後咧，變到透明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蝦米鹽住啦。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滗翻起佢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可以炒蘿蔔啦。你洗鑊噶啦，加少少油，放頭薑起鑊先。哇，使唔使咁多蘿蔔啊？一炒佢就卸噶啦，一炒佢就軟噶啦。嗱，咁樣輕輕兜兜佢。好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唔好放鹽喎。嗱，放2羹糖嚟，唔好放鹽啊。暫時唔好放鹽住，就放糖，放埋我哋嘅靈魂。哇！啱啱浸過瑤柱同埋蝦米嗰啲精華水。哇，超正啊，鮮啊，好鮮嘅。好啦，咁樣兜兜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冚蓋啦，冚佢一陣。哇，真係卸咗好多。係啊，而且佢有水出嚟，你睇下，咁就唔使煮到咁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啲胡椒粉同埋呢個蘿蔔糕絕配啊，放少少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放2羹鹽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放1羹嘅蠔油，一匙羹，咁樣咧就鮮好多嘅。蘿蔔唔使煮得咁腍嘅。差唔多就可以噶啦，依家真係已經腍咗好多啦。係啊，唔使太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埋我哋啲料落去啦。嗱，咁樣放埋料落去撈撈下，哇，超足料啊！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粉漿落去啦，咁樣倒，唔使整生熟漿噶啦，因為佢本身個蘿蔔已經夠熱啦。哇！嗱，我哋撈勻個漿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屋企啲盤啦，咁樣放少少油。咁我哋呢個盤咧就唔係好大，如果好大嗰啲咧就可以一底過，如果好似我呢啲咧就可能要分2底啦。均勻啲咁樣放落嚟，哇，幾多料，全部係料啊！係咯，好香啊，應該超正啊！哇，過年整翻底俾屋企人食啊，個個話你係大廚啊！嗱，咁樣攪佢，攪均勻佢，即係將啲料攪均勻。係啊，等啲粉同埋啲蘿蔔啊融合咗佢一齊，就唔會成口粉啊嘛。咁啊啖啖都係蘿蔔絲香滑。我哋今日咧就分咗2底，咁樣我哋分咗上嚟之後咧，用隻羹或者用啲鏟鏟咁樣鋪平佢，咁樣等緊蒸嘅時候咧就靚咗好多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就放上去煎1個鐘。趁我哋蒸緊蘿蔔糕嘅時候咧，成一個豉油辣椒圈配蘿蔔糕，炒到啲辣椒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就放啲豉油，然後咧我哋再放1羹糖，我哋呢個靈魂辣椒圈就搞掂啦。一定等陣間配住食，真係好正啊！大家真係可以試下，絕配啊！搞掂啦！哇，睇下幾靚，一條條蘿蔔絲分明噶，佢實係滑嗰下正啊嘛！我哋揼咗啲芫茜葱之後咧，揼啲花生碎上去，哇，真係超正啊！啲糕睇下晶瑩剔透，快試整下啦！俾大家睇下佢個質感，真係好正啊！每一啖都蘿蔔絲同埋嗰啲臘味喺你口裏邊嗰種融合。哇，正唔正啊？喂，有個正啦，配埋辣椒仲正啊！真係一定要試喺個辣椒圈，真係好正，配個蘿蔔糕，又正啊！整佢啦！